嗰個就真係超級大壓力啦。因為咧，我成日咧去同人哋有互動咧，我係好用力嘅，即係我譬如我握住人哋隻手就咁樣。好，大家好啦，今日又到咗呢一個半邊電影人時間。咁啊，上次咧就講咗呢個殺出個黃昏啦。咁啊，終於咧。你睇下，大家中間提到，如果有睇過《殺出黃昏》嘅，我終於都請到一位嘉賓啦。係啊係啊，好難得，終於等到啦，終於等到啦，等咗好耐，等咗幾個星期啦。咁啊，終於叫咗阿鐘雪嚟到我哋呢度啊，參與我哋呢一個電影嘅討論嘅。其實係碌叫我嚟咧做同我哋一齊做主持嘅，其實唔係，唔係講笑啫。第日啦，希望啊，係啊。点啊你？冇乜特别嘅，系啊。咁啊，喂，其实咧，今次呢个咧系即系上次我睇完呢个《杀出黄昏》之后咧，就即系对阿钟雪咧嘅演出咧就好有冲击啦，咁样样。哇！系啊。咁所以咧就其实唔系唔关事嘅。其实咧我睇完呢、這、一个《致明日的舞》嘅 MV。咁我又对我好大冲击，哇！点解有条女会剃光自己个头咁癫嘅咧？个导演俾咗几钱佢咧？咁咧就咁啊！但系当然嗰阵时我未知有呢个钟雪呢个演员啦。咁但系之后咧就经朋友介绍啦，咁就最后咧我又都俾呢个 MV 嘅一开场嗰个剃光头嗰个效果震慑咗啦，打动咗。系啊，冇错。咁、okay. 就喺。小弟的一套電影裡面又參與了角色啦，看看到時會不會剪走他又剃走他一定會很不幸地、啊、所以呢我 就認識了鐘雪這個演員，但是近排才拍完這套戲之後呢才真正看過他拍的戲的，因為他今年呢連續有三套戲呢都上映的，即是多過、即某些一線的演員，很厲害，三現在 一年有三套戲上嗯，好彩有呢個狂舞派三啦，之後有呢一個殺出個黃昏，殺出黃昏啦，直頭係主角女主角啦，同埋呢個媽媽的神奇小子啦，咁啊最主要就係即係我哋今日就傾下呢一個殺出個黃昏呢一樣嘢啦，好唔好？咁喺拍殺出個黃昏之前咧。咁啊，就問一問阿鐘雪啦，因為我雖然我都知嘅，但係都等觀眾唔知啊嘛，台下觀眾又唔知啊嘛，台下觀眾，台下觀眾唔知啊嘛。OK OK， 咁好啦，咁啊阿開嘅時候，即係有啲問題嘅，即係關於阿鐘雪，咁啊你又可以問下。係啊，其實我諗好多觀眾都係會由電台開始認識你啦，咁啊開頭或者。甚至都知道你可能係其實係讀浸會啦、讀傳理啦，咁即係開頭可能係新聞啊或者係 DJ 方面發展，咁而家咦一下子可能就跳入咗電影或者演藝嘅世界，其實個轉變係點樣嘅咧？個轉變嚟自於其實咧，我就小時候咧都有諗過好唔好讀電影嘅。咁咧就去到要 Jupas 嗰個關卡咧，我就入咗呢個傳理系，咁我就心中一想，哇，好開心喎、啊，可以讀電影喎、啊，等我吃喝玩樂先咁樣。跟住我 Year One 就吃喝玩樂啦，於是我就 GPA 成績咧就慘不忍睹，於是我就入唔到呢個得十幾個位嘅電影學院，我就入咗去新聞系。咁入咗去新聞系咧，其實就。比較難參與製作啦，電影的製作，即是學生作品的製作。但是有另外一件事就是同學就會開始找你做演員，因為首先就方便和就手啦。我身邊有幾個。是啦。演藝學院那些最後做演員的都大有人在。是啦，那就所以就讀著新聞就去幫同學拍學生作品。嗯，那時候是未打算做演員的。凭咩做演员？我谂，凭咩做演员啊？帮下算啦。即系你嗰时系本身系谂住做幕后嘅，都系你意思系？哦，即系你想读电影系想做幕后啊，定系想做幕前先？唔系，细个会喜欢表演嘅，咁但系喜欢表演，你好快就会感觉到自己可能系未系好适合嗰一个范畴，即系可能细个冇去参加嗰啲中学舞台剧啊嗰啲嘅，系咪校际比赛？你同我一样咯、你都系系啊，我而家但系我耽误咗，比其他嘢耽误咗演艺事业，系啊，可惜。咁我咪好快我就知道我唔适合嘅，
咁我就就接埋咗自己啦。咁我就繼續睇戲啦，因為細個都中意睇戲，屋企人都會成日睇戲咁樣啦。跟住，但係一直都冇諗嘅，覺得可能係做幕後會開心啲。咁但係直至到點解無啦啦唔俾我入呢科，我好唔開心啊！咁人哋揾我做演員，我咪做下咯。所以就即係又係嗰啲咯，同啲朋友去 casting， 點知最後又自己就當選。你就係本身唔係想做演員，就變咗做，最後就俾人變咗。咦？都唔可以咁講噶，都唔可以咁講，都唔可以咁講嘅。我唔係呢個説法嘅。唔係個。我係有諗過要做演員，但係我以為我自己做唔到，突然之間又做到。哦，即係彈出彈入。係啊，彈出又彈入。哦，係啊。最重要跳入去做演員幕前呢個位係邊個位咧？是幾時啊？是幾時？是咯。除了做學生作文，是不是在仙浪潮這邊啊？很矯情喎。那時候呢，隻腳呢就受傷了，之後就做了一個手術。做手術的時候呢，那就在家攤了個幾兩個月。他就覺得，如果我人生再沒有什麼可以做，我可以做些什麼？那那些很矯情。然後，那我一直想思考這個人生的時候，其實我一直在睇緊戲，因為我冇嘢做嘛，喺屋企。你睇咁矯情嘅，唔知係咁 loop 唔同嘅電影嚟睇啦，因為冇人啊嘛屋企，咁突然之間好似有好多 friend 咁咯，你睇戲可以。唔係你老豆陪你一齊睇戲嘅。咁唔係啦，咁你屋企人晏晝要翻工噶嘛，咁你自己一個喺度咁樣啦，咁個過程當中就突然之間發現，好似好中意嘅，其實都，即係好似如果不如好翻就試下啦咁樣。咁喺老土問一句啦，咁係邊套戲或者係邊個演員嘅演出影響到你咧？有冇呢啲㗎？冇嘅。冇就冇嘅 cut 咗佢啦。冇。冇。係一個沉醉自我思考嘅過程當中。是一個自我的發掘力。哦，好深層次喎，由外到內，再到翻外。係啊，跟住之後就開始嘗試去 casting 啦，因為我發現，因為我冇學過演戲嘅，我嘅嘅嘢都係喺戲度抄翻嚟嘅，就觀察人哋觀察翻嚟，或者觀察其他人觀察翻嚟。咁但係我發現 casting 咧係可以免費咁樣去學習一啲嘢嘅一個好好嘅環節嚟。嗱，所以咧做副導演可以練到一身好武功喎。係啦，所以我就開始係咁 casting 啦，免費咁樣上課。咁我由嗰陣開始我就開始仙浪潮啦。仲有VTV 是很後來的，VTV 是入了電台之後，以前有casting過的一個學生作品，一個人啦，他後來再找我。哦，不開得名的。哦，不是啊，就是Yellow咯，教速那個。哦。呢啲係以前種落嘅因咯，得到而家嘅果咯，係咪啊？緣分。緣分。好啊，明白。咁啊，咁第一次真正就係演嗰啲仙浪潮啦，仲有咧，有啲係教速先嘅，係啊，教速第一個，第一個全香港人都被迫要睇，咁樣就係教速啦。勁啊！同咁多男神合作啊，張軒係咪何卓天？哇！咁講嘢嘅，個嘉賓睇唔到，呢個嘉賓真係，唉。呢啲冇用噶，冇用噶。下套戲你發現咗冇噶，點解你點解嚟緊都冇再出現嘅？都已經再剪走咗。係啦，已經剪走咗嘅咧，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冇用嘅，都係會剪走你嘅。咁啊，再繼續講啦喎。咁然之後就係咪之後係咪就係 TVB 啊？嗰個唔係，就係殺出個黃昏啦。哦，殺出黃昏。啊，唔係，就係狂舞派，跟住就殺出個黃昏，之後就媽媽的神奇小子。咁 TVB 嗰個咧就係因為殺出個黃昏個編劇，咁就我就幫手啫。即係其實你2019年裏面拍咗三套戲，然之後你咁啱呢三套戲就喺今年2021年上。係，因為舊年嘅戲院都停擺了。係係啊，咁所以第一套就係《狂暴派三》啦，叫做即係電影參與。喂，我又諗下，又一個男神喎 ，Baby John 喎，即係又有喎，一個情侶角色犀利喎，真係係啊，係
正唔正啊？正喎、啊，正啊！之後啲仲勁添喎，調教你 Mila 嗰啲仲勁啲。正啊！係啊，咁啊好啊，咁呢個《殺出黃昏》直頭係即係女主角呢個戲份啦。咁、嗯、啊，你到你嗰陣時係即係你 cast， 即係因為好少好咧，其實真係好運嘅，我都覺得係好彩嘅。咁我哋有邊套係可以一開就係做女主角？女主角，嗯，咁、嗯、我呢個都真係一個運，有、嗯、即係實力加運氣嘅，我唔可以完全講運氣嘅，係、嗯、咪啊？哇！喺一收到呢個消息，做女主角啦，哇！興奮到瞓唔著啊，或者係、哦、我想去實踐到我自己想做嘅嘢啊，真係。其實咧嗰、那個 casting 係喺。可能是四月的時候發生的、嗯、但是我知道我要做的呢就是在八月開機之前的九日，因為它中間是發生了一些事，總之我就覺得是不是我的了，總之它就逆了角這樣啦、嗯、那跟著、哎、這個說得的請放心、哦、是的、嗯、跟著就開機之前的九日才說、哎、不如你再上來啦，這樣就說 firm 是我了，見完之後我覺得是騙徒、我沒有覺得是騙局，但因為我在上班正職，我第一時間就沒有想你那些興奮那些，我就、嗯、唉怎樣請假呢就這個就是我最大的煩惱了、嗯、然後我就處理這些、文書啊人事上面的問題呢、嗯、就去到開機那一天我才突然之間發現咦、我拍戲喎、啊咁你嗰陣時知唔知啊？你係同另外一個男神咧，即係六十年代嘅男神四哥一齊演戲嘅咧？啊，我知道啊，但係我去到、嗯、又係去到開機嗰日，我先發現，四哥喎、哦。哦，即係你開，唔係你先係你係到開機嗰日先知啊？我一早知啊，但係我個腦 function 唔到咁多嘢住，跟、住我去到現場見到係四哥，我先至發現係四哥。咁你嗰陣時點啊？喂，四哥啊，大佬點算啊？即係以前有睇《情陷夜中環》啊，或者定係再咧最早接觸四哥嘅印象係咩？少林足球咯，少林足球，即係裁判同埋咩都係我嘅人。係啊係啊，白色樽領衫。有冇幻想過係點樣一回事？咦，發覺真人又可能有啲唔同咁樣咧。哦，我會驚可能有啲惡咯。咁但係佢呢個角色其實係冇黑超嘅。毛黑超咧，佢就其實都係一個好慈祥同埋和蔼嘅人，佢好主動同側邊嘅工作人員傾偈，咁我就唔驚啦。你驚嘅惡係因為你驚，即係佢叫你上車，你上得慢咁去隔離啫，係咪啊？咩啊？你睇呢個，你睇咗即係以前睇嗰啲電視，睇太多啦呢啲。好好人嘅，係啊，佢好好人。係啊，咁啊，即係呢一個喂。我真係想講，如果另外一個好運，除咗同一大班男神演戲之外，呢個講真咧，同而家邊一個演員後生演員可以有一個咁嘅機會，可以同一啲即係可以同四哥馮寶寶一齊演戲咧，即係我覺得呢個機會係冇乜呢個機會，甚至係仲要成套戲一齊，唔係話唔係拍一日半日喺度對戲喎，你成套戲都係同阿四哥一齊演咁滯喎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好難得嘅喎，即係你呢一個經驗，即係你成個戲咁樣，你覺得你即係有咩誒流露嗰啲講啊，即係學到有啲咩體會或者係有咩學習到咧？喺呢啲上幾代嘅演員身上，我覺得係唔好介意好多嘢咯，即係有時咧，可能咧我哋會覺得啊，拍到咁夜啊，拍到聽朝啊。去到聽朝體能已經不好了喎，仲要拍動作啊，咁即係可能會諗好多呢啲自己能唔能夠負荷嘅問題啦，會考慮自己會唔會做得唔好啊咁樣，但係佢哋係完全唔會咯，即係佢哋係佢哋就係好哦，原來我過一陣要拍呢個嘅，我準備好我個精神，我到時一定要做得好好。咦，雖然有替身喎，但是如果我可以做到，我就我自己做啦。咁、哦、即其實好多，即係你意思，即係好多即係四哥佢個專業精神啦、啊。係啊，即係佢唔係唔會諗自己會唔會唔得，就係要得啦。就係得。即係兩個馮寶寶都係嘅，馮寶寶都係咁樣。咁啊，林雪就少啲交流，相對少啲交流咁樣嘅。不過我都覺得林雪都係好，因為好好演。係啊，係啊，
即係我有一次聽佢講咗題外話，佢都有講，佢都有講下自己拍，即係杜琪峰啲戲啊，即係佢都係好正面嘅，佢成個人都係，係啊。不過佢就話佢自己唔係好背對白嘅，佢有佢自己嘅方式演繹嘅，佢有少嗰種嗰種嘢。咁啊好啦，咁呢一個拍攝，咁即係除咗同呢幾位上一代嘅演員合作之外啦，咁仲有啲咩得著咧？即係除咗即係呢個比較跟得多啲啊嘛，唔係一日半日嗰啲嗰種啊嘛。即係我睇佢哋，我有咩得著啊？或者對電影製作啊，或者係其他，或者係同甚至乎同導演啦、啊、監製啊，都唔係監製都係演員嚟噶嘛，咁都係即係有啲乜嘢其他得著咧？咁哦，監製係一個好一絲不苟嘅人嚟，我覺得佢對自己要求好高，對自己好認真。咁佢就會同我講，佢話如果你要開始做一個演員，你可以嘗試對自己的要求都要高一啲，或者你要好釐清楚你而家要做呢個角色嘅所有嘅前世今生。就算呢啲嘢係觀眾唔會知嘅，但係呢個係你對你自己嘅一個要求咯。你是對自己的一個幫助，你很多東西是不需要跟人交代的，但是你一定要對人家給這個角色你的那個角色負責任。嗯，是啊，即可能他會叫我寫一些文章這樣呢，交給他自己想吧，一開始他會看的，後來他就不會再批改了，都不是小學生了這樣就他會有一些 task 俾我做，但是佢唔需要去睇咯，即系佢要我为自己负责任。嗯，系，因为呢个角色都几得意啊，因为佢有啲反叛啦，有啲可爱啦，咁但系有时候又可能有少少依赖嘅成分咯。咁同埋佢即系可能知道唔怕讲多啲背景，即系譬如佢就系、是、亲人唔喺度啊，甚至最尾后半段嘅戏，原来佢有個好現實，有個困難要解決啊！咁呢啲可能同你即係現實經驗好唔相似啊！咁或者成套戲你做呢個角色嘅時候，你覺得最困難係或者邊一場戲你最印象深刻咧？最困難係其實我哋好容易諗到，即係十五六歲嘅時候我哋經歷過嘅嘢嘅，即係你會好容易諗翻起嗰陣中學同啲 friend 去過邊度嘅，但係你唔會記得你同個 friend 去嗰度嘅時候，你面對一件事情。你個人個狀態係點樣呢？你嗰一下嘅反應係點樣呢？你因為譬如你可能撞到一個人，你好緊張，但係你個緊張係點樣嘅咧？即係你成個人嘅狀態，你會遺忘咗啊！我覺得呢個係最困難嘅地方啦，因為我做嘅時候已經係大過嗰個年紀十年㗎啦。最開唔使講呢個。咁我個狀態都消失得無影無蹤啦，咁所以我就好難咯，我覺得呢樣嘢最難咯。嗯，係啊。咁又揾翻嗰陣時嗰啲年紀啲靚妹傾下偈咁噶，有冇噶？傾唔切啦，傾唔切已經拍啦，因為當你執咗嘅事啊，已經九日之後已經傾唔切啊，有嘅嗰陣都有認識嘅，但係盡量咯，盡量咯，但係每個人眼中睇嘅少年都不一樣，咁就係咯，都聽下唔同人嘅意見啦。嗯，明白，好啊。咁同埋咧，即係你話即係其實你本身咧，即係講翻你本人，即係話你唔係好似其他而家好多咧年輕嘅演員咧，都係讀過好多啲咩課程啊、演藝學院啊，有啲就以前浸會又開咗個噶嘛，好似總之而家好多嘅，即係就算唔係都上過下啲咩音韻培班啊嗰啲咩，係啦，好多呢啲嘅。咁呢啲你有冇去上過？即係嗰啲有冇噶嚇？上過一兩堂嗰啲算唔算啊？唔算啦，唔算啦，一節興趣班嗰啲啦，冇啊。即係你覺得你同你純粹你可以唔答嘅啊，即係呢個可能尷尬就唔好答啊，或者剪走佢啊。即係你覺得你同嗰啲有咩分別咧？即係嗰啲喺有科班，即係唔係科班，即係嗰啲係叫做咩啊？學院出嚟嘅，有啲咩唔同咧？或者有咩不足咧？有好嘅，你覺得有咩好，有咩唔好咧？你可以唔答嘅。
有不足的，即譬如我拍《媽媽的神奇小子》的時候咧，當阿倫啊、東啊、阿炳啊、吳兆軒啊、阿聰啊，佢哋全部喺度講一啲關於舞台劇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自己知識真係極度貧乏啦。佢哋講一啲好專業嘅即係名劇啊用語啊，我就覺得我真的很渣，什麼都不識這樣啦。但是我覺得每個人的方法都不同的，可能我的八卦就能夠令我的表演豐富啦，但是每個人都有自己的長處，所以我會更加惡補一些我不足的材料咯。但是這樣都有一樣好的，就是沒有去讀書的時間，我就可以用這些時間去聊一下陌生人聊天啊，做一些九唔搭八的 part time 啊，可能看多一些戲啊，或者是不一樣咯，我覺得沒有對錯的。以我的，即是我都識啲年輕嘅演員啦，即係我除咗嗰啲咧，本身係讀演藝學院電影電視嗰啲咧，即係睇咗幾廿套戲，即係一年都要睇幾百套戲嗰啲之外咧，即係無啦啦走去做演員嗰啲，本身唔係諗住做演員，但係搞下搞下變咗做演員嗰啲咧之外咧，我即係中雪都算睇戲睇得多嘅，即係我成日同喂你睇咗咩戲，佢睇得多過我，我發現佢睇好多嘅。好驚啊！你咁樣講，唔係呢個真嘅喎，呢個係現實嘅，呢個唔係假，呢個係真嘅，即係佢真係講，佢真係睇好多戲。咁呢個係你嘅優勢咯，即係調翻轉頭。咁可能調翻，你再睇多啲劇，咁你咪勁咯。即係莎士比亞又睇，之後咩而家上嗰啲咩？噏唔到啦嘛！喂，唔好夾硬啊！唔好夾硬講。哎呀，我真係成日問佢睇咗咩戲未，佢都話睇咗嘅，真係嘅。所以我哋同阿天就成日都成講起你演出，哇！好似好得意嘅，啲可塑性好高嘅，即係你形象都即係百變啲啦。即係雖然話你話可能電視電影唔係話真係好多好多參與而家，但係咦好似每一次都有啲唔同嘅。咁你自己咧最想可能挑戰啲邊類型嘅角色，或者我唔想再做一個可愛少女啦，我想要玩啲乜嘢咧咁樣？我真的不知道，我真的冇乜所謂。我覺得呢樣嘢咧係有機會就乜都試，即係唔係我選擇嘅。我成日都覺得，我覺得係好好彩地。如果當有一個人全心全意咁去製作一個劇本，或者想做一個製作，而佢諗起你可以擺入去嘅作品入面，我覺得呢個係好幸運同埋有趣嘅聯繫咯。咁我又唔會特登去諗話。即係嗰啲吸引力法則，我要咩就有咩嗰啲，我就唔係嗰啲人嚟嘅，我就就期望有啲嘢發生咯。咁但係我又冇乜所謂，真係。好啊。咁好，台下發言。日常冇乜好大壓力嘅，但係我記得有一場咧就唔知大家睇咗未啦？如果睇咗咧，就喺最後咧。我哋喺個海旁度咧，就有個日出啦。咁跟住 Bobo 姐就喺度喊啦。咁我就攬住咗四哥嘅，嗰個就真係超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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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壓力啦。因為咧，我成日咧去同人哋有互動咧，我係好用力嘅。即係我譬如我握住人哋隻手，我就咁樣咁樣啦。即係我好驚人哋感覺唔到嗰種被握住嘅感覺，咁所以我就會用我嘅全力啦。跟住我。如果是要攬住四個嘛，咁我就諗住用全身嘅力攬住四個就咁樣，攬住四個，跟住工作人員咧，即係冇人嘅，啲工作人員啲人係咁樣，咁樣啦，因為我太大力攬住四個啦，跟住四個都有一下俾我震攝咗咁樣俾我震攝咗啦，跟住我好驚啦，跟住一咳嘅時候咧，跟住話，其實咧，你可以係淨係手指用力噶。你不需要全身咁樣將四哥夾埋一齊啊！即係四哥係由一個人嘅狀態變成一個薯條嘅狀態，跟住我就好驚啊！好驚啊！我嗰下先至察覺到原來係會有生命嘅危險噶，中意誇張，唔係因為我如果我太大力，我就會即係大家都會跌低噶啦。哦，係啊，咁四哥冇表示咩嘅。
誒冇嘅，但係大家都好驚訝，大家都好驚咁樣，反應唔到啊！咁所以我覺得壓力係嚟自我自己太過用力咯。嗯。個拿捏就我覺得係相信別人咯。嗯。因為我會覺得我自己年輕，唔係年輕，我會覺得我自己10年前是这样的，就是我觉得我中学的时期是这样的，就是这样的了。但是可能导演或者团队他们觉得可能有些东西不合，跟我节奏不是很合，或者太过成熟，其实你以为你是这样，但是你表露出来的是你现在的状态。我會質疑咯，即係我會質疑我係咪做錯咧？但係其實唔係嘅。如果唔係淨係一個人咁樣同你講，而係全部人都覺得你要一齊可能提升翻少少，或者再誇張翻少少，或者點樣，你就我覺得選擇信任都係一個令到自己可以嘗試更多嘢嘅方法嚟嘅。我覺得是《殺出黃昏》的一些會被人搬來搬去揈來揈去，或者我彈彈跳跳的場面，因為我未試過未試過動作那時候，所以我就不知道怎樣在鏡頭面前可以順發一點咯。即是我剛才我說我一有力呢就很有力，但是我不懂怎樣在鏡頭面前有力但是沒有力的樣那種感覺，即不是用真力，是用陰力，那我就會 NG 了。這些是問那些學那些舞師那些，問那些舞師，那些很厲害的，他們真的是，是，所以就是要聽他們說，我真的不懂嘛，是啊，所以就 NG 了。剛才說過動作嘛，你對身體，演員怎樣用身體這件事學了很多，可能你這次殺出黃昏，然後現在是最近拍緊或者拍完咗《閃避球》嗰度，係咪應用到啊？都唔算太應用到嘅，因為我哋打《閃避球》係真係打《閃避球》，我哋好努力咁樣跟隨港隊練波啦。唔希望有朝一日《閃避球》可以加入奧運項目啦，因為香港有好多好努力打《閃避球》嘅人啊，佢哋即係《閃避球》其實係。除了閃避之外呢，你要接波的，你要接波是硬食的。那他們講到是怎樣練的呢，就是不斷逼你硬食，是以超高速的，就是砰砰聲地打到你的身體上，然後那些人就是這樣跪下硬食硬接，所以他的身體都是瘀了這樣的。那跟那些打功夫那些是沒有，跟那些武師打功夫沒有分別的喎。是啊是啊，所以他們是冇，即唔係用鏡頭魔法，而閃避球球員係真係咁樣去接實所有嘅波，咁所以我就覺得呢個訓練都幾刻苦，但係都幾好玩。咁你拍嗰陣時，係鐵布衫咁樣啦嘛，就係真係㗎，佢真係咁樣噶，佢真係用個肚接㗎，好勁啊！咁你使唔使？你嗰陣時使唔使㗎？都有都要硬食幾好多嘢嘅喎，都要。係啊係啊係啊，係好玩嘅不過。可能又特登整個波冇咁軟身少少啦，係嘛？冇嘅冇嘅，真都係真係硬食㗎，係好玩好慘。台下觀眾冇問題咯，冇問題啦，係咪好尷尬嚟㗎？唔尷尬，可以剪走㗎嘛。咁啊即係除咗呢個《殺出黃昏》啦，咁今年就仲有一個叫做媽媽的神奇小子啦，咁你都有參與啦。我哋未睇啊，所以我就即係都唔深入去探討呢個電影啦。咁但係你呢個戲裡面係飾演咩角色？好似聽講你有少少增肥㗎。係啊係啊係，少少啫。少少。因為都殺出個黃昏之後嘅有兩三個禮拜又做呢個啦。嗯。咁個時間唔係好夠，但係我都盡量食好多嘢咯，即係食曬啲最肥膩、最甜嘅嘢。即是馬仔早餐咁樣啦，一包馬仔咁樣。咁咪角色？馬仔宵夜。佢個角色係角色係。係喎，拉得有啲遠添。我個角色咧係蘇華偉個教練方 Sir 嘅妹妹。
咁我就成日喺嗰個運動場度 hea 嘅，咁所以就成為咗佢嘅朋友啦。哦，唔係嗰啲有感情嗰啲噶嘛？誒、哎，你自己入去睇、哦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哇，真係轉頭我哋就去啦。好啊，真係㗎？真咩？好會睇嘅，一定會睇。香港電影支持，喂，仲有好多好嘅演員噶嘛套戲。係啊，仲有楊偉倫啦、麥佩麥佩東啦，好值得支持呢兩個，楊偉倫同麥佩東。呢、這個一定要支持啦。啊、OK， 好啦，咁、啊、我哋就睇。仲有吳君如 ，OK。仲有當然，即係除咗領銜主演之外嘅楊偉倫同麥佩東都要講噶嘛，係咪？明白，明白曬，明白曬。好啦，好啦，好啦。咁我哋啊，多謝你今日上嚟我哋節目啦。係啊，好，唔該曬，拜拜。On se demande pour